你唔好話俾我老公聽。喂，大啲啊！即係 video 影㗎你兩個。video 嚟㗎，你講嗰句唔好話俾老公聽喺度唔講嘅。有啲人想講你講咩話先？下次video要我細聲啲，溫柔啲啊！咁上網都得喎，即刻。唉，hello，楊元橋。各位朋友咧，既然到人喺呢度幫你講下啦嚇。首先歡迎嚟得學生遊呢條錦江，感受中華嘅感客。錦江嘅水咧係從江西從源一直流翻到韶關嘅北江，再流入珠江。我哋遊船一來一回大概50分鐘。錦江嘅水咧最深都有15、16米，由於下邊整咗個水壩。首先睇翻我哋右邊前方嗰條村莊叫多仔村，人口普查80%係男仔多啲嘅嚇，又唔知陽氣充足或者水土各方面嚇。但佢娶老婆都要往外地啦。嗰條友咧睇翻我哋前方，正前方嗰座細細嘅嗰座山似個仙人掌，似個打麻雀嘅手勢，好多人咁樣講下，你睇下似唔似打麻雀嘅手勢？正前方。仙人掌，似唔似打麻雀嘅手勢？自摸手掌，第一正前方隻，細細啲嗰隻，後殘隻。又睇翻我哋嘅左前方3座山形成嘅得學生嘅主峰，又叫觀日亭，又叫長老峰。回嚟身邊海螺峰，再回嚟身邊係寶珠峰。寶珠峰係有纜車上落，已經有資格嚇，纜車資格喺度。得學生嘅主峰嗰度嚇，3座山形成，最遠處觀日亭叫長老峰，回嚟身邊海螺峰，再過係寶珠峰。前鋒啫，好矮啫喎。海拔400多米高。自摸嗱呢隻。睇翻呢個右前方呢個手掌，自摸手掌。你睇知唔知打牌嘅自摸手掌？係啊。嗰個手掌佢咁樣嘛，所以話頭先有自摸啊，咁樣自摸。好似係一筒嚟嗰個。即係咁樣反轉啲手指睇唔到，跟住啦，慢慢要俾船到咗呢度啦，各位朋友睇翻我哋嘅右手邊嗰幾座山設幾條像，又叫群像出山，有大像有細像，睇唔睇到？最大嘅像有一頂叫象王。個象鼻咧就陽元石，似個男性嘅生殖器官，唔知你有冇入去睇啦嚇？個象鼻就陽元石，似個男性嘅生殖器官，唔知你睇咗未？睇咗係嘛？大象喺前面有個獅子喺度，獅子在前面有個美人瞓喺度，最高係胸部。喺落去頸部，過嚟頭部，胸高個頭夠細，根本睇嚟細美人。嗰個有小美人嘛？有冇睇到個美人啊？呢個細美人啊！呢個獅子，呢個大象。細美人最高係胸部啦，過嚟頸部啦，呢個小美人啊！過嚟頭部啦，胸高個頭，夠細。呢個大象幾錢？大概就4嚿錢。細美人就嗰度講嗰啲，冇錯，仲要講啲少少，睇到你㗎啦。